冠，我輸咗俾你啊！我就係純粹想知道咧，如果下年再參加嘅時候，應該要有啲咩技巧，即係你點樣封閉你嘅五官，定係點樣你係點樣心態咁？我嘅心態咧，其實都係志在參與嘅，但係咧，我係整全呢個賽事。係啦，我見到你又有呢度一個魔方啦，又有個問號係咩搞作咧？冇錯，因為講緊日常咧，好多人可能曾經都試過咁樣食飯有啲就會望住大家學習。我係整全呢個創作理念，到夜我都要將呢個理念維持。下年會繼續參加係嘛？如果有應該會再繼續拎個魔寶出嚟。挑戰埋，唔係再試埋做嘢。好啦，咁我再挑戰你啦，下年，你